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睇睇呢套叫做 Let's Writing， 咁啊中文叫做咧就小學生寫作訓練，係啦。咁我哋一齊睇睇佢內容啦。咁佢就有6本嘅，咁啊小一至小六嘅小一、小二、小三、小四、小五同埋小六嘅。咁啊小五、小六咧佢係呈分試嘅課程。咁啊每本咧咁啊有80頁，咁啊有8個 chapter， 有8個 chapter。咁同埋咧，佢會有參考答案俾大家。咁啊，如果寫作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啲小朋友最現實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呢本希望幫到大家，係啦，8個出。咁咧嗰啲題目咧，即係作文嘅題目啦，咁都係我哋參考咗好多學校嘅課程咧，去睇下邊個題目比較出得多啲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擺咗落去。我哋都會擺咗，係啦。譬如呢個小學1年班嘅，咁啊第一個作文題目係呢個啦，你好我是啦。咁佢開頭嗰幾頁咧會教你分咗，譬如呢個題目第一段講乜，第二段講乜，佢會教埋你點做，係啦。譬如呢度和別人第一次見面嘅時候咧，我們都要介紹自己，咁全部咧都係中英對照嘅，中英對照係啦，咁樣。咁有啲寫作嘅小貼士啦，係嘛？咁應該點寫啦？應該寫作時咧，你應該要做嘅事係啦。咁同埋應該避免嘅事係啦。譬如呢度話唔好寫啲好平凡同埋快樂嘅事嚇。咁同埋咧有啲詞語佢係提你要用嘅，係啊，呢啲會加分嘅，係啊。係啦，譬如有啲重點句子啦。譬如你點形容自己啊，或者要說明你要中意啲咩啊，唔中意啲咩，佢都會提示你嘅。咁跟住咧就會睇睇呢度啦。譬如段落咁啦，第一段要交代自己嘅基本資料，譬如我係咩名啊，你可以叫我咩啊，我嘅花名係咩啊，我今年幾歲咁樣。係啦。咁第二段咧就可以寫自己嘅外貌，佢係好實在咁樣講到俾你聽。第一段寫乜，第二段寫乜，第三段寫乜，俾你參考翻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到練習啦。練習嘅時候咧，佢先有中文俾你睇睇嘅，中文係。咁好啱嗰啲中文即係中文係母語嘅小朋友，係啦。可能佢英文唔係咁好咧，呢部係比較適合，因為佢全部都係中英對照，係嘛？睇喎，係呢個熱身練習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嗰個範文裏邊咧，佢就唔係話就咁講個答案俾你聽，譬如呢個係。嗰個文章佢唔係就咁講俾你聽，佢都會有啲填充練習俾你做，係嘛？即係呢篇係嗰篇文嚟㗎啦，係嘛？佢以啲填充嘅形式，咁填充嘅形式咧後邊會有答案㗎啦，係啦。呢本係小學1年級，1年級有8個 chapter 係啦，咁你睇睇2年級，我快揭啦。係嘛，一樣8個，咁有參考答案，同埋後邊有啲寫作練習俾你做嘅，形式都係好似頭先我介紹咁嘅啫，係。咁每一本有8幅，係啦，都係中英對照，係嘛？呢個係3年班嘅題目，3年班嘅作文題目。譬如呢個係想成為咩職業啦？呢個題目係啊，都會教你點做，係4年班。5年班。至於更多嘅內容咧，我其實擺咗上去我哋嗰條，或者喺下邊條 link 大家都睇到㗎啦。咁今日嘅介紹係咁多，咁多謝晒大家。